你好，包公審烏盤。從前有個布商叫做劉世昌，做綢緞生意嘅。佢騎住驢仔去收數，喺驢背上邊孭咗啲好貴重嘅嘢，不停咁趕路。天黑啦，又搵唔到旅館，又落起大雨上嚟，咁就只好向附近一個做瓦盤嘅人家借宿一宵啦。嗰間屋嘅主人係趙大兩夫婦，佢個人又貪心又殘忍。見到劉世昌着住好靚好值錢嘅衫，個驢仔背上邊孭咗好多貨物，就動咗歪心思啦。兩夫婦暗暗喺度商量，如果將嗰個商人殺咗，嗰啲嘢就係我哋嘅啦，反正附近又冇人知嘅。咁夜晚趁住劉世昌瞓到好冧嘅時候，趙大兩夫婦合力將佢殺咗，將屍體丟入去製作瓦盤嘅火爐入邊燒。嗰度啱啱呢就整緊一個燒製緊嘅盤，仲未燒好。佢哋侵佔咗佢嘅嘢，變得好有錢。相信呢個製作緊嘅瓦盤將會係佢哋最後一件製品啊！因為佢哋從此就唔使再整啲瓦盤出嚟賣啦。過咗幾個月，有個叫做張老三嘅白椰公，聽講趙大發咗達，趕嚟問佢收數，因為趙大借咗佢錢啊。佢嚟到果然見到趙家喺度起緊大屋，着啲衫都靚咗好多。張老三話：哦，趙老哥，你發咗達喎，爭我420文錢可以還啦啩？冇諗到趙大唔肯承認爭佢錢，仲話：張老頭，你冇錢，我俾你咪得咯，你何必話我爭你錢呢？400文錢算得係乜嘢啊？我個袋度隨便攞出嚟嘅都比呢一個數額多啦。跟住就真係喺個袋度丟低400文錢出嚟。張老三見佢咁樣，本來想鬧佢嘅，咁無賴都有嘅，爭咗人錢又死都話冇。不過見佢肯還，就算啦。400文就400文啦，其實仲爭20文噶。跟住佢就諗住返屋企啦，行過屋企嘅角落頭，見到喺牆角有一個瓦盤。咁張老三順便就攞咗啦，就心諗：呢一個瓦盤都可以抵上嗰20文錢嘅，咁我個心先舒服啲，咁我攞埋走啦。咁跟住張老三就攞住嗰個黑蚊蚊嘅瓦盤，匆匆忙忙返屋企啦。喺路上邊經過一個樹林，突然一陣寒風吹嚟，連啲樹都俾佢吹到沙沙作響。張老三打咗個乞嗤，唔小心將個瓦盤跌咗落地下。哎呀，跌到我好痛啊！有個好低沉嘅聲音喺個瓦盤度傳出嚟。張老三就嚇咗一跳啦，望下四周，淨係得樹啫，人都冇個。佢撩下耳仔，心諗係咪我聽錯呢？跟住又拎翻起個瓦盤繼續行啦。跟住佢又聽到：慢啲啦，慢啲啊，唔好走得咁急啦，阿伯。跟住又喺個瓦盤度傳嚟一啲聲音。張老三周圍望，又唔見有人，就吐一吐口水，壯一壯膽。佢話：日光日白都話呢種怪事嘅，冇嘢啊嘛。突然間又覺得好唔開心，一路唉聲嘆氣，一路返屋企啦。去到佢自己嗰間爛草屋入邊，張老三將個黑瓦盤隨地一掉，就想好好瞓個覺，以為自己有病啦。個盤俾佢一掉落地下，又話：哎呀，輕啲啊！你又將我笪痛咗啦。呢次喺黑瓦盤傳出嚟嘅聲音非常清楚，張老三嚇咗一跳，喺張床度碌咗落嚟。
佢攞起個瓦盤，翻來覆去咁樣查，睇完又睇。呢個時候，黑瓦盤就真係好哀傷咁喊住話啦：張老伯，我真係死得好慘啊！你同我申冤啦！咁張老三一向都好熱心嘅，雖然俾個瓦盤嚇咗幾次，但係見佢咁樣喊法，佢反而就唔驚啦。問：你係咪鬼嚟噶？點解匿喺個黑瓦盤入邊啊？你要我幫你申咩冤啊？講嚟聽下啦。個黑瓦盤就將呢件事講咗出嚟。佢話：我個名叫做劉世昌，住喺蘇州城入邊嘅。半年前曾經因為大雨喺趙大屋企借宿一宵，點知佢哋兩夫婦為咗侵佔我嘅財產，夜晚將我殺咗，仲將我嘅屍體掉入去一個燒製緊黑盤嘅火爐入邊。咁我個靈魂咪附咗喺嗰個燒製緊嘅盤度咯。我真係死得好唔甘心啊！求下你同我向青天大老爺包公面前申冤啦，我會好感激你嘅。講完就喊啦。張老三聽咗，亦都好同情佢嘅遭遇，好嬲咁樣話：唉，趙大嗰兩夫婦真係太狠心啦！我都知佢哋唔係好人嚟噶啦，你唔好咁難過。聽日我就帶住你向青天大老爺告狀，佢一定會幫你洗脫冤情嘅。從來冇去過衙門嘅張老三，其實都緊張到成晚瞓唔着啊！但係為咗黑盤，佢鼓起咗勇氣，一大早就到公堂前面擊鼓鳴冤。黑臉濃眉大眼嘅包拯做官公正廉明，老百姓私底下都叫佢做包青天或者包公。呢個時候佢坐喺公堂上面非常威嚴。佢就問張老三：呢位阿伯，你有咩冤情啊？張老三就將黑瓦盤嘅事講咗一次，就指住身邊嘅瓦盤話：我講嘢係真噶，唔信你問佢啦。包公就對住黑瓦盤話：黑瓦盤，黑瓦盤，有冇呢件事？瓦盤就喺地下度一聲都唔出，同一個普通嘅盤冇分別。包公以為張老三係嚟鬧事嘅，見佢年紀大，又冇講咩啦，就叫啲手下：哎呀，將呢個阿伯趕出去啦！俾人趕出去嘅張老三一出到嚟就拍下個瓦盤，好嬲話：頭先包公問你話，你做咩唔講嘢啊？黑瓦盤喺門口就話：唉，頭先我根本就冇入到衙門入邊。門神攔住我係鬼嚟噶嘛，入唔到去啊！張老三聽咗呢句說話，咦，又係喎，跟住又鼓起勇氣入翻衙門。包公知道呢個情況，就攞起筆嚟寫咗幾個字，叫人攞去門口燒咗佢。其實就係請門神放黑瓦盤嘅靈魂入去嘅。所以第二次包公又話啦：黑瓦盤，黑瓦盤，有咩冤情你就講啦。叫咗兩次，黑瓦盤都係冇動靜喎，好似個普通盤咁樣。包公就同張老三講：阿伯，你係咪玩嘢啊？我已經叫門神放咗佢個靈魂入嚟噶啦。於是就嬲啦，用力拍台：大膽啊！竟然上公堂胡鬧，又話咩黑瓦盤會講嘢，我唔教訓你都唔得，因你重打張老三10大板。咁呢10大板呢，真係將呢個阿伯呢打到屁股好似火燒咁樣啦。最後只好攞住黑瓦盤一拐一拐咁走出衙門啦。張老三一走，竟然另外又有一個婦人嚟擊鼓鳴冤喎。佢就話丈夫劉世昌外出收數半年未歸，驚俾人害咗啦，所以就將個仔託屋企嘅老人家照顧住，自己趕嚟報案。咁包拯就問婦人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噶？跟住阿劉婦就話：呢丈夫啊，騎住嗰隻驢仔啊，自己行翻屋企，
但係身上邊嘅行李全部都冇晒，咁丈夫去咗邊呢？咁包拯就話：呢啲動物呢係唔可以作供噶喎，就算佢自己行返屋企都唔可以代表啲咩噶。你先行離去，等我諗下個案情先啦。咁婦人一走咗，包拯就對劉世昌一案深思起上嚟啦。兩個人都講同樣嘅名喎。呢個時候，門口嘅張老三就同黑盤喺度鬧交啦。佢用力將個黑盤掉落地下，好嬲咁話：我唔理你啦！黑盤就呱呱大叫：哎呀，你做乜掉我？痛死我啦！痛死我啦！張老三就話：你而家就識得大嗌。頭先喺公堂上邊，包公問你話，你就唔出聲，我又俾人打咗10大板。黑盤就話：我冇着衫，唔敢去見包公啊！求下你啦，俾件衫我着，我就跟你入衙門啦。張老三就好嬲啦，仲入去？我已經為你挨咗10大板啦，再去我連命都冇啦。旁邊嘅婦人諗起自己報官唔受理，又有個發傻嘅阿伯對住個盤喺度自言自語，佢覺得自己好慘啊，又喊起上嚟。黑盤認得呢個喊嘅女人把聲係自己嘅老婆喎，兩夫婦就喺衙門面前相認咗。妻子知道丈夫係俾人害死，仲附喺個盤度，又好傷心喺度喊，差啲暈低。張老三見到呢啲咁嘅場面，佢都睇唔慣啦，佢就禁唔住婦人同埋黑盤嘅苦苦哀求。佢話：好啦好啦，你哋唔好咁樣啦，我入返去幫你哋討回公道啦。佢揾咗件衫遮住黑瓦盤，又一拐一拐咁行返去衙門度。佢驚黑盤冇跟嚟啊，一路行就一路嗌：黑盤黑盤，你係咪喺我身邊？跟住喺衫下邊嘅黑盤就不停答：喺度啊，喺度啦。衙門嘅人聽到都目定口呆，今次個黑盤真係講嘢啦。到咗包公面前，黑盤呢次就一面喊一面吐露佢嘅冤情啦。包公聽咗好嬲，即刻派人去捉拿趙大夫婦。做咗虧心事嘅趙大啊，見到會講嘢嘅黑瓦盤，就梗係嚇到低頭認罪啦。結果就判咗死刑啦。呢單案件啊，吸引咗好多街坊嚟聽審添啊。包公將個盤交翻俾劉府，就同黑瓦盤講啦：你嘅冤情呢，已經真相大白啦，我會將趙大侵佔你嘅財物歸還翻俾你嘅妻子，送佢翻屋企添。等你嘅父母妻兒過翻啲好日子，咁而家你嘅靈魂就可以安息啦。講完又賞咗張老三一筆好豐厚嘅獎金。咁張老三就帶住啲獎金，覺得自己做咗好事，歡歡喜喜咁翻屋企啦。呢個就係包公審烏盤嘅案件啦。好，下次再傾。